呢種好念舊㗎，拆字一算，我到底跟嘉良哥咧，定跟洪金寶咧？應該我哋一睇唐龍德，我哋自己親自去韓國揀。呢個係啦，咁繼續可以講多少少，即係阿李小龍咧，即係其實即係好似即係精武門啊、猛龍過江。你講啊，猛龍過江啦，我記起啦，猛龍過江我哋俾李小龍鬧啊，因為我哋拍完《唐人大兄》之後翻嚟香港。就得啦，以後你跟住我啦咁。咁佢講完咗之後咧，有啲嘢佢交代得唔清楚，同埋佢自己都唔知道。咁佢又忙噶嘛，又成日 LA 又去一個禮拜又翻嚟，一間又3日又唔知去咗邊度。咁我哋仍然跟阿韓師傅走嚟走去噶嘛。咁嗰陣時韓國好多戲噶嘛。咁我有陣時又跟阿洪大哥佢做武指嗰陣時，佢跟阿黃蜂計嘢啦，去拍噶嘛。咁猛龍過江嗰陣時，我哋喺韓國拍戲，佢就四圍咁樣揾我哋，揾我嗰陣時啲電話都唔係好方便噶嘛，都要打，又冇 call 機乜都冇，咁就要開啦，扎跳啦，佢又唔識去揾嘉禾嘅製片，問我哋去咗邊度，焗住喺香港嘅廠開啦。劇本咧，就因為睇猛龍過江啊，劇本有埋我哋啲名㗎，嗰啲時仔1、2、3、4、5，全部有㗎。咁就翻嚟俾佢鬧啦。佢話你哋去咗邊度啊？佢喺廠嗰度有個廠嗰度嗰個化妝間嗰度間咗個寫字樓俾佢㗎嘛。咁我咪去咗韓國咯。點解去咗韓國？我大哥，你都冇吩咐清楚，我哋都要揾食㗎。韓師傅叫我哋去韓國拍，咁梗係冇聲講啦。佢即係打電話俾 Raymond，Raymond， 以後我嘅戲啊，陳龍啊、陳慧藝啊、正英啊，我都走啊，知唔知啊？哇！你咁樣交代得咯。所以我就奇怪點解猛龍過江冇見到你哋鬧啊，講粗口啊，仲要起晒火啊！但係你都冇用啊！咁我講得好啱啊嘛！佢亦都真係唔知，佢又唔知啊！佢又唔知安排，你知佢紅到不得了啊嘛！係咧，精武門之後更加哇！佢又冇旁邊有個叫做經理人嘅人同佢安排呢啲咁嘅事，係冇啊嘛！冇嘅，係嗰時。嗰陣時成日跟住佢，咪即係一個小麒麟咯。咁小麒麟唔係文膽嚟噶嘛？即係唔係幫佢處理咩？即係。係啊，跟住佢去飲茶，跟住咩啫嘛？即係小麒麟就係話由細到大，大家兩個即係10零歲喺呢個粵語片嘅廠棚咁樣。拍童星咁樣睇戲咁樣，即係做咗一個好朋友。你用呢個好念舊㗎，一翻嚟就拉住小麒麟㗎啦，就係咁㗎。小麒麟做錯嘢佢鬧㗎，成咩老母都跑出嚟㗎又係，即係佢嗰啲係好直㗎呢個人，就係咁樣講嚟聽。我冇得鬧啦，嗱就咁啦，直頭有晒證據㗎，劇本嗱。有寫嘅，預晒你哋㗎啦，你哋又問。有晒嘅，咪有晒都冇用啦喎。因為你哋係嘉禾，又冇話即係跟死邊個。我哋唔係嘉禾簽死㗎嘛，即係我哋喺嘉禾成日做，但我哋都係 freelance 嚟㗎嘛。哦，都係 freelance 嘅，都。梗啦，部頭嗰陣時屬於部頭啊嘛，係咁樣㗎嘛。佢又唔知道嘅，因為我哋係逢嘉禾又有份嘅。係啊，你好似嘉禾拍有一段時間都唔係多戲嗰時，我哋照去邵氏跟阿嘉良哥拍㗎。嘉良哥又好錫我哋嘅又係。嘉良哥唔俾我走㗎，不過我係拆字一算，我到底跟嘉良哥咧定跟洪金寶咧？咁撳下之後都係洪金寶。因為嘉良哥話：我成日跟阿嘉良哥出去㗎嘛，佢好中意夜晚飲酒㗎嘛。其實佢飲酒飲得唔多，佢係中意轉2個圈咁樣，3點零鐘翻去瞓覺咁咯。咁啊，成日陪住佢咁樣。咁啊，
喺邵氏啦，跟住我啦，冇走啦，我去韓國喎，唔去得唔得啊？我話翻嚟先啦，咪其實呃佢，去完邊又翻嚟，諗住都係跟翻啊洪大哥洪金寶，就咁，因為我都冷靜識計數嘅，有個親戚多啊，劉家良親戚幾多啊？家勇咁樣幾時攝落去？你知我哋呢行，即係都要講人情世故噶嘛，係嘛？即係多數揾阿家榮哥或者係嗰班即係佢哋嗰幾個兄弟。家榮哥就一定揾噶啦，但係問題家榮哥咧，佢唔會成日做佢副指導，因為家榮哥已經做導演啦，嗰時做小生噶啦，咁佢亦都唔會揾阿家榮做副指導嘅，係嘛？咁佢想揾我跟佢做副指導啊嘛，咁我計一計，哇，下邊嗰啲仲有好多親戚噶嘛，即係我哋識計數啊嘛。不過如果你講翻前邊，即係好似阿龍爭虎鬥嗰陣時咧，話係咪同一班即係外國嘅即係華納公司 crew 一齊合作嗰種合作模式，你咁樣係點咧？即係咪都其實俾阿李小龍大哥俾佢個自由度好大㗎嘛？暫時我哋睇到，總之有於李小龍演嘅，不論文戲、武戲都佢都好多意見嘅。當然佢啲意見又唔係亂嚟嘅。咁佢亦都真係一個成功嘅聰明人啊！真係都講到嗰啲個阿伯啊個導演都耍手擰頭嘅，都 yes 嘅。佢即係講到真係佢好服嘅，即係有佢嘅演出。武戲唔使講點啦，更加啦。其實有冇話個故仔有冇話初其實都想揾翻香港人寫定點？定佢哋都要揾翻外國個編劇？我就唔知啦，因為龍爭虎鬥開都好冚青，我都講真係冚青嘅。就其實佢拍咗一半嘅死亡遊戲抌低噶嘛，抌低噶嘛，所以死亡遊戲咪我哋幫佢補鑊啦。OK， 佢走咗之後。洪金寶幫佢補鑊咯，加揾替身，係揾韓國揾個替身又唔似佢，全部阿彪替晒。係啦，阿彪哥替。唉，咩唐龍啊嗰啲，唐龍唔得噶嘛，情願我哋真係好蠢嘅，所以咧又係我哋真係應該跟李小龍咁話，應該學識佢哋。應該我哋一睇唐龍唔得，我哋自己親自去韓國揀，韓國好多呢啲高手噶嘛。係啦。你唔好俾嘉禾啲咁嘅製片部揀俾我哋。佢哋揀嘅，唔係你哋自己揀。梗唔係啦。咁得意。哎呀，大哥洪金寶又係冇所謂，我哋有所謂啦咪。請我哋自己。韓國好多呢啲高手㗎，合氣道又多，跆拳道啊，合氣道啊，呢啲腳打到識飛嘅啫。即係我成日講啊，一個超級嘅人，係與眾不同嘅。即係落嚟就係。周星馳啦，係啦，即係超級嘅冇得傾嘅，係超你一班嘅，即係雖然我同星仔都冇正式合作過，但我哋飲過一兩次茶咁樣傾偈應該。嗰個等後邊都要問一問非洲和尚佢個旁白關唔關你事？嗰啲等陣再問先。佢一個旁白佢一揾到佢，我哋睇陣先再講。不過我都想講下茅英先，我想講下茅英一個。哇！我都好中意一個當年一個動作女星啦。你嗰陣時，你記唔記得佢點樣同你哋合作啊？係咪因為嗰陣時初都係拍武俠片先嘛？天龍八將，慢慢再變咗做拳腳。茅英咧就係拍大哥洪金寶做武術指導嘅嗰期係最多啦。即係大哥嘅契爺。黃峰導演。黃峰導演步茅英嘅。係咯。步嘅，因為茅英係。台灣嘅中國戲劇學校，台灣嘅又係京劇噶嘛，咁本身係刀馬旦噶嘛，由嗰啲關斗啊、刀槍劍戟啊，揸上手就識噶啦。又一齊同之前我啊冇去啦，去韓國學呢個合氣道啊嘛，洪金寶大哥都有佢有去學啊嘛，一定要去學啊！就因為要拍嗰部戲啊嘛，就咁樣嘛，咁就茅英本身都
好犀利㗎。嗯，係。即係基本跳啊、踏啊、滾啊，基本嗰啲佢都到位㗎啦。即係佢學嗰啲其實似唔似你哋嗰啲咧？你哋嗰種咧，其實一樣啊，一樣嘅其實。京劇嚟㗎嘛。係京劇嗰種。台灣都有京劇團㗎嘛。一樣嘅。你即係一揸起嗰啲刀槍劍戟都識舞㗎啦，喺地下識滾㗎啦。就咁咯。係啦，即係文華先生點解諗到將佢由一個武俠片又變咗做即係有啲好似即係女李小龍咁滯啊，差唔多係即係一個拳腳變咗做即係赤手空。佢點樣遷過嚟我唔知，我就個過程就唔知道。但我一見到茅英就已經係做緊女一號啦。係嘉禾。我忘記第一部係邊部添。天龍八將添啊，好似都天龍八將都已經有冇㗎？啊，已經有啦，有。咁就天龍八將啦。天龍八將嗰陣時，肥肥啊、謝賢啊，我哋喺荃灣嗰條舊路嗰條斜坡嗰條堅城片場喺嗰度拍㗎嘛。嗰度嗰陣時有個片場㗎。即係其實嘉禾片場係其實幾時？即係其實嗰陣時有未㗎？都未。嘉禾其實嗰陣時已經有㗎啦，但唔係叫嘉禾片場。嗰陣時叫國泰嘅，係之前嘅，電懋國泰嘅。咁嘉禾嗰時仲啱啱離開邵氏嗰幾個大老闆，就仲未有廠噶嘛。咁租堅城咯，堅城租一段時間，又鑽石山嗰邊有一個片場，又租一段時間。後尾同嘉禾即係而家嘅舊嘅嘉禾傾掂咗，咁又遷咗電懋，就變咗嘉禾，咁咯，係咁噶嘛。咁茅英就點樣遷我真係唔知，可能大哥洪金寶比較熟啲啲啊。不過我諗佢係咪因為我聽你講其實係復興㗎嘛，即係復嗰陣時大台灣係嘛？係台灣㗎。同阿劉江嗰啲都係師兄弟。係冇錯，7個啊嘛，佢哋7個香港㗎。劉江啊，陳文啊，即係嘉禾個唐山大兄有份個陳文咧。七個。唔係佢喺香港嘅。香港過去台灣學京劇嘅。咁樣。茅英係唔係我唔知。咁嗰你哋係咪你哋同茅英都即係夾嗰啲動作其實都容易，因為大家都係容易。因為我覺得阿茅英，我哋中意茅英咧，因為我覺得佢打得都好瀟灑同冇狠啊！即係你如果即係佢同之前阿鄭佩佩或者阿徐峰比咧，又唔同喎。佢梗啦，徐峰都冇學過。鄭佩佩死練嘅。鄭佩佩就係天沖嘅。佢只不過係練過舞蹈。鄭佩佩算係，但係你隔嗰啲手就已經係同茅英係爭好遠㗎啦。即係你一隔嘅手咧，個腰喐得好大嘅佢哋。你如果你識少少，你隔嘅手好少嘅啫，你腰都唔使點喐㗎。即係等於詠春咁樣，你必使喐㗎。少少一斜步就已經係標指啊、衝錘啊打上去㗎啦嘛，係嘛？就咁啦。茅英咁本身佢學過京劇咧，好多尤其是佢刀馬旦，刀馬旦係打㗎嘛，打足45分鐘㗎嘛，嗰啲劇嗰啲即係嗰啲戲啊，你諗下，步步打，唔係打刀槍就打拳腳，唔係打拳腳就打關斗，茅英全部識嘅，所以你會覺得佢打得好咯。有冇話題咧？你哋拍呢啲即係好似當係李小龍嗰啲戲，或者你即係同茅英嗰啲戲咧，多唔多受傷？其實你哋啊，或者係佢哋自己啲主角啊，受傷都會有，但係嗰啲都係嗰啲表面受傷一定有㗎啦。就大嘅受傷就睇好唔好彩啦。大嘅受傷就反而咧，我好奇怪嘅。好緊要嘅大動作，好驚會受傷，反而冇乜事就冇事。好唔緊要嘅動作，無端端就攞你嘅命。我都係㗎。其實我呢度熱過一次㗎，
衝落嚟。大哥洪金寶仲冇出知道，嗰部戲叫做《面懵心青》，麥嘉做導演，阿吳耀漢同樂少，我睇吳耀漢，係，即係食生菜嘅啫，呢一張台，機就喺下邊，咁啊矮仔財咧，即係韓國財咧，就同另外一個泰山咧，就一人孭住一支木，我就趴咗喺木嗰度。鏡頭就係咁樣，我就1、2、3個人咧就一鬆木我就向住鏡頭咁樣衝，好短嘅啫。咁啊準備，嗰啲時間大家都唔夠，呢度未準備好，我又未準備好，滴答2秒啫嘛，已經佢哋已經掹咗，一掹啊，手都撳唔切啊，咁啊個頭咪一熱咪呢度啱一扼咯，唔喐得。咁我冇事嘅，我試過一次跳彈床，又係咁樣撞過，俾阿袁華，我俾袁華一腳就打落嚟我呢度，一打落我呢度，我唔喐得。嗰陣時3個人跳彈床，我袁華、元彪、鄭昌和嘅戲拍爆炸，3個人跳彈床，一落去彈床，砰一爆啱啱接一爆咪彈起，佢外空中嗰個爆彈起個畫面，嗰啲姿勢，一落榻榻米，阿華嗰隻腳睇唔到啊嘛，大家都阿華隻腳砰一腳打到我度，我唔喐得。以為上一次阿袁華打腳，個零鐘頭冇事，咁我就同佢老講真冇事嘅，應該個零鐘頭冇事。即係啲麻痹啊，打落神經中樞麻痹咧，跟住唔喐得。翻到屋企都唔喐得。肥佬話：洪金寶話不如去入院啦，我唔使啦，我好簡單，我諗住好簡單。結果咁咩嘢咧，就收咗我皮啦，唔行得啦。即係唞幾個月定係幾個月？唔知幾年啊？幾年？哇！要拉頸啊！物理治療嗰啲物理治療啊！其實洪金寶呢個人咧就心好軟嘅。我哋拍緊鬼打鬼，成個鬼打鬼停咗喺度啊！出去幫佢拍鹹魚翻生啊！公司叫你拍，你唔拍，叫正英啦咁。